大家好，我係 Mr. Manso，今日會係大家講呢就係 SV 嘅 Mathematics in Action Exercise 1A Question 37，睇睇 Part A 啦 ，Factorize x square minus 11x plus 24。經過我哋大家不斷嘅努力呢，拆呢一個嘅 quadratic polynomial 呢，絕對冇問題嘅。記得做 checking 啦 ，check 翻個中間項啦。睇埋 Part B 啦喎 ，Hence factorize something square minus 11 something plus 24。要做呢條數呢，我就會教人哋讀好條數先嘅。嗱，頭先我讀咗 something square minus 11 something plus 24啦。咁俾我哋用中文讀一次就睇住咯。代數二次減11乘代數加24就會等於代數減3乘以代數減8嘅。好啦，跟住呢一個呢，我讀多項式，多項式二次減11個多項式加24等於咩啊？咪等於多項式減3乘以多項式減8咯。OK， 嗱我再嚟一次咯喎。代數二次減11乘代數加24就會等於代數減3乘以代數減8。多項式二次減11乘多項式加24就會等於多項式減3乘以多項式減8。咁咪搞掂咯。呢個係咪最後答案？當然唔係啦。因為 x2減 2x 減3，我哋仲可以拆多做兩個一次項嘅因式啊嘛，係咪？同樣地 x2減 2x 減8都可以再拆落去嘅。OK， 咁你記得寫翻啲 tracking 啦。咁呢個呢就會係最後答案嚟㗎啦。OK， 成條數得翻一個問題嘅啫，就係點解呢條咁淺嘅數竟然係鑽石題？我覺得佢最難嘅地方就係大家要諗點解佢係鑽石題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